歡迎收睇道士數學 Helmet to Map 嘅10分鐘倉頡系列。今日唔教數學，今日教倉頡。事緣係點呢？我老豆好想學倉頡，咁既然係咁，我不如拍條片講。咁10分鐘就講晒㗎啦。其實第一樣嘢你要知嘅係咩呢？點解打英文你又唔使學英文輸入法呢？點解打中文你就要學中文輸入法呢？個原因就係因為英文有英文字母啊嘛，英文輸入法係唔使教噶嘛，即係唔好講笑啦。APPLE 你咪撳 APPLE 咯。好啦，問題就係中文我哋冇字母呢一樣嘢啊。嗱，咁倉頡就係一個好犀利嘅輸入法啦，佢就將啲中文字咧變做可以用一啲類似字母拼砌嘅邏輯去砌啲字出嚟。一個中文字頂盡都係需要5個字母嘅啫，就可以砌到個中文字出嚟噶啦。咁呢個就係倉頡厲害之處。好啦，咁亦都即係話咧，我哋學英文之前你要學英文字母啊，我哋學中文輸入法之前咧學倉頡咧，你都要學識有啲咩字母先。嗱，咁英文字母有幾多個咧？就26個。倉頡裡面要用幾多個字碼咧？24個啫。有啲人以為 A 至 Z 啊嘛，其實咧 Z 係唔使用嘅 ，X 係唔使用嘅。咁24個字母分別係乜嘢嚟嘅咧？就係日、月、金、木、水、火、土、祝、歌十大、中、一、公、人、心、守、口、詩、廿、山、女、田、卜，紅色嘅呢24個字。嗱，咁你初頭你都會諗到啦，有呢24個字，其實有好多字你唔教我都識啦。嗱，譬如果我要打，首先點打個水字咧，咪就係水咯。即係正如我問你 A 字點串啊 ，A 字點串咪 A 咯。其實個邏輯係咁嘅啫。咁你撳個水字，你就有個水字啦。好啦，咁個蒸字點樣打咧？就係日咯。嗱，呢個好明顯嘅，日就會變咗個蒸字啦。咁所以水晶你已經識得打啦。有好多字咧，我唔使教你，你自己撞下都識嘅。譬如又舉多個例啦，明字點打？咪日月咯。即係正如我問你，喂 CD 點串啊？咪 CD 咯。TV 點串啊？咪 TV 咯。係 AV 點串啊？咪 AV 咯。全部咧即刻搞掂嘅。好啦，咁但係有啲中文字咧，喂唔係用呢24個咁嘅符號砌出嚟噶嘛？咁點算呢？原來呢度每一個碼，除咗表示佢本身個字之外呢，仲會表示呢一啲同佢差唔多樣嘅符號嘅。譬如個日字呢，可以表示一個扁咗嘅日啦，即係弱啦，你可以當。又或者一個呢瞓低咗嘅日都得嘅。其他都係啦，咪月字可以代表個框啦，呢嚿啦，佢哋未必係字嚟嘅，所以我都讀唔到出嚟。金就可以係兩點啦，又或者呢嚿啦，咁樣噼里啪啦。嗱，咁我示範一次呢點樣去拆一啲字。譬如依家咧想打個巴字，首先呢個巴字上面呢個咁似一個瞓低咗個日嘅咧，冇錯啦。咁即係話咧，第一個碼咧就係日。好啦，咁仲有邊一忽未打咧？嗱，咁你又觀察啦。仲有呢一嚿未打喎，一動一橫勾。好啦，咁你咪查個表咯，究竟邊一個碼係代表一動一橫勾咧？好啦，原來喺呢度一動一橫勾，原來係山去代表嘅。咁所以咧，巴字嗰個碼咧就係日山。嗱，咁倉頡咧就係咁打嘅啫。其實最重要學倉頡就係一個咁樣嘅表，24個碼分別所代表嘅符號嘅呢個表。我喺條片下低咧有一個 link 嘅。咁你 click 入去咧，就會見到一幅圖嘅，我自己私人編製嘅倉頡秘笈啊。其他人咧可能學倉頡，你會見哇學成10堂，學成20堂先至學得完啊！我10分鐘就可以教晒你噶啦。咁當然唔能夠100% 教晒你所有字點打嘅，我自己亦都唔得。我只能夠教你一啲 general rules 啊，即係一啲咧普遍嘅原則。但係任何嘢都係噶啦，強如法律啊，國家嘅法律亦都有法律啦。倉頡嘅原則咧，亦都會有一啲例外嘅，一啲 exception。咁嗰啲太少嘅嘢咧，咁我唔教啦。大部分嘅字可以應用到先，咁你先有人噶嘛。但係你可能平時打嚟打去都係咩啊？即係可能我老豆會打啲翻唔翻嚟食飯，喺邊，早啲瞓，着衫，落雨，
大隻、瘦衫，咁打到呢啲字就得啦，係咪先？咁所以咧，先由呢啲入手，就唔好教咁深。你見我嗰啲秘笈咧，最上邊就係呢啲馬同埋代表嘅符號啦，左下角咧就係呢一個原則。咁我陣間會講啦。好啦，右下角咧就會係嘅複合字，有啲字咧成日都用啊，咁無謂嘥咁多馬去打佢啦，係嘛？咁譬如咧個門字點打？原來個門字咧咁樣拆嘅，個日啦同埋個勾就得啦。個門字就係日弓咁啊，搞掂啦。喂，咁呢啲點解唔使拆啊？因為佢複合字啊，費事你哋打咁多字，其實佢都係便利你嘅啫。嗱，咁依家講咗咧，所有啲馬代表啲咩符號，咁你要不斷查嘅，你唔好諗住背晒佢先走去打啦。即係譬如都唔會有人咧背晒成本攻略先去打機，亦都唔會有人咧背晒成本旅遊書先去旅遊噶嘛。咁學倉頡一樣嘅，查唔識就查，唔識就查，查下你就會識噶啦。我啱啱話咧，每個中文字最多都係5個碼啫嘛。喂，咁但係有啲字好鬼難噶嘛，係嘛？譬如求其啦，靚仔個靚，哇！你諗都諗到啦，有咩可能可以5個碼就拆晒啊？咁我而家示範一次拆俾你睇，究竟咧要幾多個碼拆晒咧？第一，將個清字拆咗呢個先，再拆咗一橫，就拆咗個月。咁然後個木字咧就係個複合字嚟噶嘛，要2個碼去搞掂噶嘛，月啦，同埋山啦，最後咧一撇啦，仲要一動一橫一勾喎。咁你睇下啦，如果我真係要拆嘅時候咧，首先咧最上呢一個就係手嚟噶嘛，呢度啦，手嚟嘅。好啦，咁呢度有一橫就係1啦，呢個唔使講啦，月就係月啦。好啦，呢個就係月山啦。個木字係複合字嚟嘅，咁然後咧一撇就足啦，然後一動一橫一勾咧就山啦，係嘛？咁你發覺佢要幾多個碼？1、2、3、4、5、6、7個碼，但係啱啱我講過啦，一個中文字最多我哋係用5個碼去砌嘅啫，咁所以一定會有啲取捨嘅，咁而取捨嘅規則咧就喺呢度啦。你記住學倉頡咧，錯係冇所謂嘅，因為打錯字唔會導致原子彈爆炸，又或者係任何嘅核輻射反應嘅。打錯字你咪再打多一次咯，冇所謂嘅。因為咧，就算我有時都會打錯字，佢嗰個分類方法好奇特嘅，就係首先嗰個字咧係1嚿啊、2嚿啊定係3嚿。嗱，咩叫做1嚿嘅字咧？舉個例，倉頡嘅倉字。咁1嚿嘅字點樣拆咧？頭3尾係咩意思咧？即係要頭3個碼同埋最尾個碼就得啦，中間有啲乜咧唔需要知道。好啦，咁個倉字頭3個碼係咩咧？首先係個人啦，好啦，人。好啦，然之後1點啦，1點係邊個碼咧？1點就係過啦。嗱，呢啲大家 check 住去計啦，唔係 check 住計，慣咗講計數 ，check 住咁樣打啦，過啦。好啦，然之後呢度係個日字嚟噶嘛，嗱，同筆畫冇關噶，佢似咩就係咩噶啦。嗱，日字咁就係個日字去操控啦。嗱，咁我已經打咗頭3個碼啦喎，咁你可能之後話，咁佢之後係1撇，嗱，咁就唔關佢事噶啦，唔關佢事啊，因為咧我要嘅係頭3尾啫嘛，打咗頭3個就打最尾嗰個噶啦，最尾嗰個係個口嚟嘅，咁所以個倉字就係人過日後，頭3個加尾嗰個，咁就搞掂。咁1嚿嘅字就係咁樣處理咯。2嚿嘅字又點樣砌咧？嗱，咁我又舉個例子啦，就用翻啱啱呢個靚字啦。應該點樣打咧？嗱，首先你要判斷到佢係2嚿啦，清同埋健咁，所以2嚿啦。OK， 咁然後咧要打嘅碼咧就係左邊嗰嚿，即係第一嚿就打頭尾得啦。咁即係咧淨係打呢個手同埋呢個月就得啦。手同埋呢個月就得啦。呢個一橫咧可以省略佢。第2嚿咧就要頭2個碼加尾嗰個碼。好啦，頭2個碼係咩咧？呢度就係個木字啦。咁個木字係複合字嚟噶嘛，就係月山啊嘛。好啦，然之後咧唔使再繼續睇啦，直接睇尾嗰個就得啦。頭2個之後就到尾嗰個。咁個靚字最尾嗰個碼就係呢個，就係山。咁所以個靚字就係手月月山山啊。咁你如果咧去分析翻咧，你會發覺有幾個碼係冇打到嘅喎，係嘛？頭尾咁即係呢個冇打到啦，頭2尾即係呢個冇打到，咁樣去砌個靚字出嚟，頭尾頭2尾。好啦，咁如果嗰個字係3嚿又點咧？嗱，舉個例，呢度3嚿啦，雙企人啦，
中間個忽啦，同埋呢一忽。首先頭尾，第一嚿要頭尾。咁呢個頭尾咧，其實呢度得2個碼啫嘛，一撇啦，一撇就係足。好啦，咁然後咧企人邊就係人。咁所以咧第一嚿就搞掂啦，就係足人。好啦，第二嚿要拆啲咩咧？第二嚿都係頭尾啫喎。好啦，頭咧就係山。好啦，之後你直接打個尾就得噶啦。個尾係個王字咧，個王字咧最尾係個土嚟嘅，咁所以就土。第三楷咧要個尾就得啦。咁所以咧最尾係咩嚟嘅？最尾係一個交叉嚟嘅。交叉係邊個碼咧？自己有查翻咯，係個大。你打得多就會即刻諗到噶啦。咁所以個碼咧就係足人山土大啦。咁就打到啦。咁所以咧1嚿、2嚿、3嚿咧就根據呢個 rules 咧咁去做。嗱，咁我點解話有 exceptions 咧？就係譬如舉個例，傳說個傳嘅。嗱，咁呢個好多人一望落去自然就覺得係2嚿啦，企人邊加個磚啊嘛。點知原來呢個係3嚿嚟嘅。我示範一次頭尾，第一嚿頭尾，第一嚿嗱，咁啊頭尾係唔需要噶啦，係嘛？總之得一嚿啫嘛，就係人，咁啊搞掂。好啦，咁啊第二嚿咧，第二嚿就係呢一嚿。咁呢一嚿個頭尾碼係咩咧？就係10啦。同埋1點啊，1點就係過啦，啱啱都試過。最尾嗰嚿咧就淨係要最尾嗰個碼就得啦，頭尾尾啊嘛。咁呢個最尾嗰個碼就係1點，所以過。所以咧個傳說個傳字咧就係人10過就得噶咯。咁所以啦，我啱啱有話 exception 就係咁樣嘅意思咯，即係點會估到呢個係3嚿啊？係嘛？咁估唔到冇緊要㗎，咪查咯，download 啲倉頡字典，然後打個同音字落去咯。譬如你唔識呢個傳字，但係你識咧另一個傳字點打㗎嘛？首先人，然後一，然後土，咁咪打到咯。大致上咧倉頡咧就講到呢度嘅啫。咁3個重點，第一個重點就係你要知道呢24個碼分別代表啲乜嘢符號先。第二個重點咧就係學識呢個 rule， 先將啲字判斷佢係究竟係1嚿啊、2嚿啊定係3嚿。1嚿就頭3尾，2嚿就頭尾頭2尾，3嚿就頭尾頭尾尾。第3樣嘢你要清楚嘅就係秘笈右下角嗰度咧有個複合字嘅，譬如咧個門字咧，淨係需要打咧日公已經係個門字啦，咁就 out of 呢啲 rule 噶啦。咁就今日就講到呢度，大家練習下。咁啊，如果有問題咧，歡迎去問我嘅，咁就可以喺下面留言啦，又或者去我 Facebook 個 page 度留言都得嘅，一齊加油。OK， 咁啊，大家努力，再見。不如我哋玩答問題啊！好啊。好嘅橙係點讀咧？柯林泉。如果爛嘅橙係點讀咧？柯蘭泉。係咪㗎？真嘅咩？喂！